哎呀呀呀！排隊啊！我排緊隊有兩部呢喺度啊！叫你排隊啊！我攞錢你入嚟。報啫，大佬。點解咁樣清楚嘅？有冇咧？我俾你要全村你個街啊！你個冇啊！好痛啊！我嗌白車，我真係我呢個，太過分啦你！喺度問佢哋排緊隊。後邊嗰個同我講㗎啦，使乜你呢個仆街真係唔好佢啊！我有閉路電視更加好。邊個打邊個都好，都係應該嘅而家。係佢唔啱就拉佢，係啦係佢嗰啲，係佢唔啱就拉佢咁簡單。要遮嘢乜嘢？O K。即係要擠住你跑唔到㗎。冇錯 ，O K， 之後 O K。得，你唔好話頭先。係佢自己要講啲㗎，推開嗰啲㗎。而家冇乜有電視。我告訴大家啦，我點樣講嘅咧？搞名嘅，搞名教點解嘅？排隊喎，喺呢度排隊定邊度？吹咩啊？八卦喎。